叫班兄弟搬好啲嘢去。仲有啊，準備下意就叫班兄弟手腳放緊張啲。你咪豪宅收割機嘅咩？點解而家變勾機嘅？我哋而家接嗰隻星邦儀上台來做係嘛？咁肯定要俾啲路做好啲，大客都好睇啲啦。嗱，而家呢度啊6000幾蚊，就喺嗰隻三飯隔離一吞麵啊，好香噶喎！幾香啊！咁香就來到我哋呢度啦。呢個係99方嘅，不過咧，我想同大家睇嘅就係105方，先係6688。唔係咩？6688係啦，兩梯4幾站位啊！你聽下，我哋就安排幾多中介來幫我哋啦，去做宣傳。唔係咩？係啊，你聽6688，而家係做緊銷售嘅。湊多人喎，啱啱。好，係。見到嘛？好多人。6688，橫聽。1平方㗎。呢度有間房，所以我哋好有信心，我哋樓盤用6688呢個價咧係可以打爆嘅。你哋覺得咧？